我哋係下晝時間啦，咁就嚟咗呢間餐廳度食一啲燒肉嘅 lunch。咁個價錢大約係4500至到15000嘅。呢個就係和牛壽司。今次除咗嗌咗個餐，我仲加咗一個和牛壽司。呢個真係好好食嘅和牛，係成個餐嘅精髓。因為我哋今次分別點咗2個唔同嘅餐，一個係比較平啲，一個比較貴啲啦。咁所以我哋可以試咗唔同嘅嘢嘅。咁肉方面呢，佢都有唔同嘅種類咁㗎。咁佢亦都有泡菜啦，有一個飯包啦，同埋沙律啦。咁佢亦都會有專人入嚟幫我哋燒啲肉嘅。咁佢仲有一個原來係忌廉湯嘅一個湯品咁樣。佢唔係蛋嚟㗎，佢呢個好得意喎，好似啲 cream。咁啲肉都好新鮮嘅，可以睇到佢，同埋佢2 set 就咁多，咁所以都係好夠食。咁之後最後呢，佢會有一個炒飯啦，咁佢係現場幫我哋整嘅。咁因為食咗啲肉，其實已經好飽，炒飯都食唔晒，不過都會試下佢好唔好食咁。第2個去嘅餐廳就係主要食甜品啦，咁就係北濱嗰邊。咁我剪完頭髮就去對面食呢個甜品啦。咁入到去呢都係要等位㗎。咁裏邊可以俾你行下啦，咁都係有單啲咖啡、朱古力或者係啲餅乾啊、蛋糕咁樣咯。咁好多人都嚟買手信，咁亦都有啲本地人等位啊。咁而家啱啱經過一間甜品鋪咧，啲嗰啲手信鋪專賣朱古力嘅，咁而家佢有得上去食甜品，咁我就等緊咁樣。奶茶係好有咖啡豆嘅味。好飲。而家試下呢個1點半先出產嘅一個士多啤梨甜品。我驚佢跌咯。有個雪糕。酸酸地嘅朱古力，好食。我試下呢個士多啤梨先，跟住點。排到先。哇！跌咗咪瀨嘢。咁我就嗌咗呢度最出名嗰啲，有一個炒豬啦，咁就係價錢係2950yen。之後另外一個呢，就係豬手，2隻普通嘅就600yen。
再加多兩隻係烤嘅豬手就650 yen，再加啤酒，仲有2碗白飯，total 加埋就5500 yen。當然仲有呢個特別嘅 Sapporo 啦，係咪？唔知點解呢個咁靚。はい、こちらホルモンができてます。このままいただいてください。こちらの赤身はレアでもいけるお肉です。浅めの火入れです。お好みの焼き加減でどうぞ。哇！佢呢個咧係一個，哇，好似好正喎，好脆喎。呢個好食過琴晚嗰個放題嘅妹。前晚啊，前晚啊，個放題係本身都唔好食啊，應該話。OK。哇！呢個好似好正喎。哇！哦，好點？好食啊！好食啊！好食啊！好似覺得咁好掂喎你跟住喐下佢啊，我驚燶喎。哇！唔怪之得佢要有啤酒啦，呢個豬手好正啊！優甜。哇！好掂啊個豬手，係咪落呢度㗎？個骨擺呢度。試下個肉先，甜啲醬。其實叫一碗飯都可能 OK。一碗飯夠。如果佢嗌俾我，試下嚿肉甜啲飯先。乾杯。